哋係基督教宣道會頌安幼稚園，專題研習之中華文化五穀成果分享日。發現有啲麵係由五穀整成嘅，於是我哋開始探索唔同種類嘅麵。It's a yellow square。遊戲要小朋友扮演農夫，將啲米帶返屋企，體會珍惜食物嘅重要性。今次我哋用大豆變成兩個遊戲，第一個遊戲就係豆豆托人。受全校小朋友歡迎嘅豆豆路，你睇下佢哋行得幾輕鬆。我哋想小朋友透過遊戲認識大豆，唔止好味道，仲有好多唔同種類。專題我哋認識咗五穀，於是我哋一齊探索各種唔同嘅中式包點。